今日再好天，有太陽。咁我哋就出嚟呢個 Sydney Park 踩單車。今日真係好中意用隻腳做運動啊！哇，差啲有意外啊！係啦，遵守交通規則，停低咗。哦，等緊啊！滴答。好啦，轉咗綠燈咯喎，開車。行錯個行車道喎。唔夠力啦，真係。發現咗乜嘢啊你？你唔可以喺馬路中間停低架車㗎噃，知道嗎？你想停低嘅，你要停架車泊埋一邊㗎。係啊，你發現咗啲乜嘢啊？乜嘢啊？係咩？有隻火冇啊？又漏咗汽油啊車！漏咗係上翻車。好啦，上翻車啦！記住啊，你發現到咩都好，你上車停埋一邊先㗎。咪停喺呢度。係咯，停埋一邊先，唔係停喺路中間走咗去㗎。走咗。影響到其他人咯。繼續出發。OK 嗱，記住係咪啊？要停低㗎。咁你又發現咗啲乜嘢啊？你又想休息一下？你會唔會攰啊？返媽媽度唞一下咯。你救架車啊？救咩車啊？清風，一陣間會有小朋友嚟攞返㗎啦。好啦，你擺上嚟上邊呢度得㗎啦。係啦，小朋友會睇到㗎啦。OK， 咁你繼續去巡邏咯喎。出發，再出發。出發，再第度巡邏一下係咪？有冇人需要幫忙？小房車。睇嚟都攰啦，可能要休息一下啦。